大家好，我係 Fely。小朋友，聖誕節就嚟到啦，唔知你哋有佈置好自己屋企未呢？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，書名係《來不及啦，聖誕節》。喺開始之前，邀請你哋先撳個掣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啦。如果準備好，我哋又一齊睇下呢本故事係講咩㗎咯喎。來不及啦，聖誕節。隨住呼呼呼嘅聲音，陣陣嘅寒風吹過森林。而家已經係冬天啦，一群山貓就由佢哋屋企跑咗出嚟，抬頭一睇，太陽已經就快要落山啦。本身呢個應該係一個好平靜嘅黃昏，冇諗到山貓老大竟然急到扎扎跳喎，仲不斷大嗌：趕唔切啦，趕唔切啦！原來平安夜就快要到啦，但係山貓們根本就未準備好迎接聖誕節。一群山貓急急忙忙咁樣衝咗入樹林，佢哋嘅第一個任務就係要揾一棵聖誕樹。所有小松鼠知道佢哋嚟嘅原因，都不斷喺度大嗌：唔好過嚟啊！唔好過嚟啊！原來山貓嘅爪非常鋒利，一個唔小心呢，就會將嗰啲樹皮劃破，而呢啲會令到啲小松鼠感到非常之痛㗎。不過聖誕節絕對唔可以少咗一棵非常漂亮嘅小松樹，所以山貓們就只好低聲下氣咁樣哀求，同其他小松鼠保證今年一定會小心。而就喺呢個時候，森林嘅某處傳嚟咗一棵小松樹嘅聲音喎。嗰棵松樹就話：你哋係咪揾緊一棵最靚嘅松樹呢？我相信呢個森林裏邊，我就係最靚㗎啦！我都好樂意跟你哋走，去做你哋今年嘅聖誕樹㗎。呢班山貓聽到不知幾咁開心啊！佢哋終於唔使四處頻撲咁樣去揾一棵聖誕樹啦。跟住落嚟呢，就要將呢棵小松樹打扮得漂漂亮亮嘅。呢樣嘢並唔難，山貓巡邏隊就分頭揾，佢哋去到唔同嘅湖裏邊，撈起咗好多跌咗入池塘裏邊嘅小星星。呢啲星星都係因為太興奮，喺天空嗰度周圍舞動，結果唔小心跌落池塘㗎。將呢啲星星帶咗返屋企之後，就要將佢哋攤喺個網上面吹乾，然後再為佢哋整聖誕帽。而小星星們呢，為咗答謝山貓救返佢哋出嚟，都決定乖乖咁樣喺松樹上面停留一個晚上啊！另一邊廂，廚房嗰度升起咗爐火，山貓大廚正想要焗一個全世界最巨大嘅蛋糕，但係佢到而家都仲係拿定主意，唔知道應該要咩口味嘅蛋糕。佢想要栗子味啦、蘋果味同埋朱古力味。但係山貓老大已經同咗佢講，只可以要一種口味咋。最後，山貓大廚就決定咗要栗子味嘅蛋糕。佢帶住三腳貓小助手，四處咁樣揾一啲好材料啊！佢哋上山下海，甚至捐入地道。每一個角落都唔願意放過啊！
至於劇院裏面呢，山貓劇團就正喺度加緊排練，因為今晚佢哋要演出啦。演員們一邊喺度背台詞，一邊喺度裝扮自己。一隻山貓呢就披上一條長長嘅毛巾，扮成媽媽；一隻山貓就黐上一啲鬍鬚，扮成爸爸。而喺旁邊，工作人員仲喺度忙住打燈啊、做道具同埋搭佈景啊。由於舞台劇係每個平安夜最重要嘅節目，所以每樣工作都唔可以馬虎了事㗎。最後仲有山貓合唱團分批咁樣出動，向各種動物報佳音，邀請大家一齊嚟參加晚會喎。唔理係天上飛嘅、地上跑嘅，定係喺地下爬嘅，一個都不能少啊！呢班山貓大聲咁樣繞住個森林喺度唱歌，佢哋嘅聲音實在太大啦，好似幾百支喇叭同時響過唔停。雖然好嘈，但係冇動物感到抗拒喎，因為大家都好期待今晚嘅晚會啊！隨住時間飛逝，月亮越升越高，轉眼間已經到咗深夜啦。聖誕樹閃閃發光，而蛋糕呢又發出甜甜嘅香氣，一切都準備好晒啦。呢個真係一個完美嘅平安夜啊！山貓老大非常滿意，佢一邊喺度嘎嘎咁樣笑住，一邊喺度收由各位送嚟嘅禮物。食完嘢之後，所有動物都聚集到舞台前邊，準備睇呢一出舞台劇。當嗰個布幕慢慢拉起嘅時候，佢哋淨係見到一班演員呆呆咁樣企咗喺舞台上邊喎。佢哋冇任何演技，大家都唔敢出聲。原來舞台中央本身應該出現嘅嗰個道具小馬槽唔見咗啊！呢個小道具雖然細小，但係好重要。冇咗佢，成套舞台劇就演唔落去啦。扮演小耶穌嘅小貓忍唔住喺台上面哇哇大喊，台上台下都好慌張咁喺度嗌：有小偷啊！有小偷啊！本身呢個應該係一個完美嘅平安夜，但係就因為呢件事，山貓老大忍唔住大發脾氣。佢冇估到忙咗大半日，竟然搞禍咗最重要嘅小事情。山貓老大嬲到不斷喺度揼腳，又大聲咁咆哮，成個森林都好似喺度震緊咁啊！忽然，扮演耶穌嘅小貓咪就指住舞台嘅邊緣大嗌：咦，呢度有一排腳印啊！小貓、山貓老大同埋其他動物一齊沿住嗰堆腳印，一直咁樣行。最後，佢哋嚟到舞台嘅正下方，而嗰個小馬槽呢，就喺嗰個草叢裏邊。但而家馬槽裏邊居然多咗幾隻啱啱出世冇幾耐嘅小老鼠喎！呢啲老鼠都瞓得好冧好冧啊！小老鼠睇起嚟污糟邋遢嘅，腳上仲沾滿咗泥巴喎，應該係行咗好長好長嘅路先嚟到呢度。
本身山貓同埋老鼠就係死對頭，而家老鼠們仲要破壞咗山貓老大精心策劃嘅聖誕晚會。山貓老大非常嬲啊！佢慢慢咁樣伸出佢嗰啲尖銳嘅爪，然後山貓老大慢慢咁樣將佢嘅爪放咗喺嘴邊，噓咁樣指示其他動物唔好嘈醒小老鼠啊！雖然山貓同埋老鼠係死對頭，但係山貓老大都知道每個孩子都係寶，唔應該打擾佢哋㗎。而且呢個馬槽咁細，做個小搖籃俾老鼠們係啱啱好㗎。山貓老大就決定將呢一個搖籃當做老鼠們嘅聖誕禮物。安置好小老鼠之後，大家又返去晚會會場啦。佢哋繼續一齊慶祝，呢個平安夜真係平安啊！咁今日呢本故事就講完啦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最後喺度祝大家聖誕節快樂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